我哋港人朋友喺中山如何選擇呢個就醫服務？國內嘅制度咧就係分為3級10等嘅，中山人民醫院、中醫院同埋中山博愛醫院。好似我哋三鄉嘅朋友啦，我哋如果係冇乜大問題嘅，都可以去到三鄉醫院啦，唔使話特登跑到市區嘅醫院嘅。中山港樓記，我係你哋嘅老友記俊哥，今期就為大家講翻我哋港人朋友喺中山如何選擇呢個就醫服務。大家睇到背後啦，呢個係我哋城區3間主要嘅3甲公立醫院。但係我哋究竟喺中山睇病如何選擇呢？呢個俊哥會喺下邊為大家詳細咁講解翻。OK， 我哋今 part 咧就係會分為呢5部分，為大家講解翻呢個中國嘅醫療制度啦、費用等等嘅。我哋第一個咧就先講翻中國嘅醫療分級制度。國內嘅制度咧就係分為3級10等嘅。正常嘅話就係一個咧1級、2級、3級啦。呢個係根據呢個規模嘅。1級咧就係呢個係社區啦、街道嘅醫院啦。2級咧就係鎮區縣級呢啲醫院啦，因為佢承擔嘅人口嘅規模係唔同嘅。最後一個咧就係3級咧就係市區或者係省級，呢啲係大醫院啦，規模比較大嘅，因為呢個都有規定嘅。一般佢呢個3級嘅醫院病位病床要去到500張以上。所以嘅話佢係有個評分嘅要求。咁3級之外咧，佢仲分甲、乙、丙3個等級。甲級咧就係無論係醫療技術啦、管理制度啦，嗰啲係非常之好啦，已經係最 top 噶啦。所以3甲醫院就係已經係算係國內最 top 嘅醫院噶啦。但係佢仲有一個特等嘅，特等嘅話就好少見到，因為依家都已經唔參加評定噶啦。但係協和北京協和呢啲大醫院咧，佢都係目前嚟講都係屬於3甲醫院，但係佢係喺人民嘅心目中係比3甲醫院係高一個等次嘅。OK， 呢個就係簡單國內嘅簡單嘅分級制度啦。咁我哋中山嘅醫療體系咧，都係根據呢個3級嘅。我哋分為社區啦，呢個1級啦。第二個咧就係鎮區醫院啦，因為中山咧係冇分區嘅。第三個咧就係市級嘅醫院啦。我哋中山現時嘅3甲醫院咧，大致上有6間嘅，同埋城區有3間啦，中山人民醫院、中醫院同埋中山博愛醫院，仲有小欖嘅人民醫院啦，陳星海醫院啦，都係非常之實力非常之強勁嘅。跟住佢哋每個鎮都有一個鎮嘅醫院啦。好似我哋三鄉嘅朋友啦，我哋如果係冇乜大問題嘅，都可以去到三鄉醫院啦，唔使話特登跑到市區嘅醫院嘅。跟住我哋就係每條村或者係街道都有一個社區醫院，佢係遵循一個小病去社區，大病去鎮級醫院，疑難雜症就去呢個3甲醫院，係咁嘅原則。因為佢嘅報銷比例係唔同嘅，因為我哋嘅社區醫院報銷比例係最高嘅。佢適合啲感冒發燒或者有啲慢性病啦，呢啲就方便啲老人家呢啲，我哋去社區就得噶啦。如果真係有啲比較麻煩啲問題嘅，我哋可以直接去到3甲醫院都冇問題。但係佢就係門診咧，就係基本上冇報銷噶啦。但係佢嗰個住院咧，佢有一定嘅報銷比例，一般去到7成到8成左右。如果你係買咗其他嗰啲醫療保障嗰啲，可以報高啲，去到9成左右都冇問題。好啦，咁我哋講翻中山城區嘅3間醫院啦。首先講咧人民醫院啦，人民醫院呢個真係實力嚟講係最勁嘅，中山嚟講係 top 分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呢個急診科係非常之犀利嘅。有咩我哋建議咧？有咩真係非常之緊急嘅情況，都建議去急呢個中山人民醫院急診科呢度。中山市人民醫院咧，佢喺呢個心臟移植方面係非常之勁嘅。佢係包括心、肝、腎、胰臟、小腸呢幾個咧，係全國唯一一個可以開展手術嘅地級城市醫院。即係唔計省級嚟計咧，係唯一一個係可以做移植嘅地級3甲醫院。所以中山人民醫院喺全省排名嚟講都係去到前8嘅。舊年都係去到排到第7，所以呢個綜合實力係非常之強嘅。
佢就喺中山市嘅舊城區啦，喺孫文中路呢邊啊，佢係屬於舊城區，所以佢個規模咧受制於呢個區域嘅影響啦，規模可能冇中醫院咁大，但係佢依家就響五桂山呢邊咧新擴建一個醫院規模非常之大嘅，呢個都會保留翻。所以我哋建議咧，如果大家真係有咩疑難雜症啊，可以選擇去翻呢個中山市嘅人民醫院危急情況下都去呢個中山市人民醫院啦。呢個就係第一選擇啦。但係呢個佢有個缺點就係佢呢度係非常之多人去嘅。呢個可能預約啦，嗰啲要排隊排好耐啊，同埋一個係佢嘅停車場係好細。所以如果係大家揸車嘅話，就要排隊入去都時間比較耐而且就係我建議都係大家可以打車去呢度，真係一般周一至周五啦，佢嗰啲主任或者係嗰啲專家都好難預約嘅，呢啲大家就要睇翻呢個情況咯，要提早預約啦。跟住講翻中醫院啦，中醫院咧佢係一個中西醫結合嘅醫院啦，佢就喺中山市西區呢度。係我哋喺好熟悉嘅附近嘅樓盤啦，就係呢個中旅彩虹同埋呢個華潤四季呢度都係附近噶啦。咁佢中醫院咧規模都比較大嘅，因為佢呢個超過2000幾張病床佢依家就仲係新建一個住院部會加多啲病床。但係佢呢個特色咧就係中西醫結合，佢都係廣東省有名嘅中醫院啦，呢啲都係排名中醫院嚟講排名都係好前列嘅，全省嚟講佢呢度咧佢一個係科室嚟講咧，佢就係骨科同埋呢個康復科呢啲科室係比較出名嘅，最適合我哋港人朋友啦。其實呢啲即係慢性病以調理為主嘅話，就我哋可以選擇翻中醫院啦。呢個中醫院嘅話，而且個中醫院佢就係交通稍微方便啲，因為坐落西區，佢係一個新區嚟講，交通都算比較方便嘅。佢中醫院嚟講咧，佢一個係佢係全市唯一一個蛇傷專科，仲有一個蛇傷專科，即係有時候俾蛇咬親嘅話，就要去中醫院啦。呢個中醫院嘅話係中山嚟講，呢個係治療蛇傷係最好嘅醫院。佢仲有一個係中醫嚟講，一個係治未病。大家應該清楚啦，即係提前預防好過係有病再去治，所以佢一個治未病嘅科咧都好出名啦。即係咪可以幫你平時有咩可以大家香港老友記咧，就呢個可以幫你調理啦。因為開啲中藥調理嘅話，佢就係達到呢個預防嘅效果，唔使話我哋真有病啦先去睇翻呢個醫院所以嘅話，佢呢個實力係非常之強嘅醫院咧，係好適合我哋嘅香港老友記嘅呢啲慢性病嘅醫院。城區呢個博愛醫院咧，佢就喺城貴路呢邊嘅，靠近呢個孫文公園啦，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但係佢規模咧就比較細啲因為係之前呢個咧博愛醫院佢係同呢個中山市婦幼保健院合併咗一齊嘅，係喺2000年左右合併咗呢個成為博愛醫院。佢呢個係婦產科同埋兒科，呢個係非常之出名嘅，所以呢度係好多係生小朋友呢啲係好多大肚婆去呢度檢查嘅，即係而且係有啲小朋友有啲咩事呢個醫院都係首選嘅所以係呢個係你去醫院咧可以見到好多啲大肚婆喺度做檢查。呢個咧就係主要嘅呢個3個定位啦。我哋再重申一次啦，呢個疑難雜症、急危重症，我哋首選就去人民醫院啦。呢個係康復嘅骨科嘅同埋啲預防嘅呢啲，我哋就去翻中山市嘅中醫院啦。博愛醫院咧就適合我哋係兒科婦產科呢啲生小朋友或者小朋友有啲頭暈身㷫我哋就揀翻呢個博愛醫院啦。3間呢個定位都係好清晰嘅。交通咧就係博愛醫院同埋中醫院咧，呢個就係交通方便啲。呢個就2間稍微好預約啲。人民醫院咧就係要提前好耐預約，或者真係要等好耐啦。呢個就係大家如果係冇乜事嘅話，建議都唔使去人民醫院
就係咁樣。我哋其他嘅醫院咧就係其他小欖嘅2間啦，同埋開發區嘅2間，一間三甲醫院啦。呢個係適合附近嘅朋友居住嘅朋友啦。我哋如果係城區，我哋就揀翻呢3個醫院就 OK 噶啦。好，咁最後咧，我哋講翻呢個就醫嘅基礎費用啦。其實嘅話，我哋就醫就係一個掛號啦，一個檢查費用啦，一個藥費啦，最主要呢幾個方面啦。掛號咧其實比較簡單，我哋依家全部都網上預約啦。我哋港人朋友有翻嘅居住證嘅話，我哋就可以入去我哋嘅微信小程序點開佢，輸入翻我哋資料就可以你選擇翻我哋嘅科室醫生去預約噶啦，可以網上好清楚睇到有冇號，幾時有號有啲嘅話真係要提前半個月去預約，好似係眼科啦，中醫院嘅眼科啦，因為我小朋友都經常去睇，提前半個月搶號都好難搶到嘅，呢啲大家就要注意翻。咁樣個掛號費方面咧，一般就係基本嘅掛號費咧就係19到20蚊左右啦，即係啲普通嘅主任醫師副主任呢啲都係20蚊左右，即係平常嘅1至5啦。如果係星期6日或者節假日啦，有啲專家門診可能個掛號費就去到100到200蚊，嗰啲費用就比較高啲嘅，大家要注意翻。因為我小朋友個眼科星期6日佢先得閒去，掛號費都要100蚊，呢個就係要注意翻。同埋我哋嘅檢查費啦，檢查費一般係X 光CT AMR 呢幾方驗血呢啲比較簡單。X 光嘅話，依家就普遍係照一個部位都係50蚊左右睇你照邊啊，一般照個胸照呢啲都係幾廿蚊嘅啫，嗰啲就價錢就好平嘅。做其他嘅 CT 嘅話，依家平咗好多CT 一般係單一部位都係300蚊左右。如果你增強 CT 可能貴啲，去到400-500咁樣。仲有個 AMR 啦，AMR 就嗰個全身嘅話就去到普通嘅話就係600-700，如果增強 CT 嗰啲都係去到千零蚊。所以呢邊嘅檢查費用都係好平嘅，佢而且係檢查得好快脆。呢邊開個單，我哋就去檢查，可能排隊排個半個鐘左右，我哋就可以檢查到噶啦。非常之快脆便捷。檢查一般係半個鐘頭左右就出結果，我哋可以去醫生嗰度，佢嗰個全部聯網，醫生個電腦可以睇到你嘅實時結果噶啦，跟住醫生再幫你睇翻你嘅情況，跟住開藥。開藥嘅話就因人而異啦，個費用嘅話就要睇翻每個人啦。一般嘅話，大醫院嘅門診咧就用唔到呢個醫保噶啦，因為係佢個醫保咧住院先有補貼嘅。但係我哋嘅港人朋友咧，我哋有醫療券喎，我哋可以響中山市中醫院啦，同埋小欖陳星海醫院呢2間醫院用到醫療券。但係呢個用到醫療券啦，佢就享受唔到呢個醫保嘅待遇啦，即係你可以當醫療券可以當現金咁使用咯。咁但係呢個就要大家要用醫療券嘅話，就要去翻呢2間醫院，可以去問翻前台嘅姐姐究竟係點樣使用啦。咁樣其他嘅驗血其他嗰啲費用都好平嘅，驗血嘅話大概就係200-300蚊啫。呢啲費用嘅話，佢都係受到中山市物價局嘅規管，佢個費用都係固定嘅。所以呢啲費用方面大家唔使驚，因為呢啲內地嘅費用方面都係針對翻大陸嘅居民，然後大陸嘅居民佢個費用都唔會高嘅。仲有一個咧就係牙科，牙科嘅話基本上就大家好少喺呢啲大醫院，因為出邊牙科好多診所啦，我哋都可以去選擇去剝牙睇牙，因為有 call 嘅醫生基本上係自己出嚟開診所啦。金眼銀牙呢個開牙科診所係好賺錢嘅，你剝個牙都要100蚊如果係整個牙嘅話，1000幾百好正常啦。所以嘅話就係大家嚟睇牙嘅話，就可以去翻呢啲附近嘅診所啦，可以去網上搜索翻呢個邊間嘅評價比較好啲，咁我哋可以選擇翻啦。OK， 咁今期嘅話基本上係為大家介紹到呢個中山同埋中國嘅醫療制度係大概係咁樣。如果係大家係仲有咩問題嘅，可以喺下方評論區啦留言，
咁俊哥會實時回答返大家嘅問題嘅。如果未添加返我哋 channel 朋友呢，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添加返我哋 channel，下期有精彩嘅影片就不容錯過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